喺香港返到我哋十里銀灘，返到自己屋企，打開門行到廳呢度，就可以享受到前面呢個一線無敵海景。大家覺得呢個 view 點樣呢？而且呢，佢位置都非常好啊！三期商業中心旁邊沿海南，落樓出入又方便，包括呢，你話要買嘢啊，周圍咩嘢都係有，非常方便。呢啲單位如果放喺我哋5期維港灣頭排1座或者係7座，價錢呢就係85萬到90萬左右。咁呢個單位而家呢係68萬8千，三房兩衛，即呢係大三房113平方，單邊位獨門獨戶，前後雙露台嘅。而且除咗呢個景觀靚、私隱好之外呢，呢個單位入邊都係 keep 到好好，非常新淨，拎包入住。呢度呢係支拍攝十里銀灘筍盤嘅頻道。Hello， 大家好，我係阿佛。咁我哋而家一齊跟住鏡頭出嚟睇下露台個 view， 哇，好開揚啊！無敵海景，碧海藍天，一望無際，出去全部都係呢個海景。bling bling 嗰個海景面，呢啲 view 真係好似一幅畫咁樣。遠方有山景，中間有海景，下面呢有呢個遠景 ，view 嘅元素都係非常多嘅。當時我哋3期沿海南呢啲邊位海景房嘅價單係最高嘅，接近差唔多係13,000蚊左右。呢套單位買過嚟呢，佢總價都接近差唔多係140萬左右。再加上使咗唔少錢去裝修，咁而家佢係68萬8拋售，唔知點講嚇。反正呢就係鍾意3期呢個位置，要揾海景三房，海景要靚嘅，入邊唔使執唔使整嘅。今日呢個單位就非常啱你哋嘅心水。我哋可以睇到前面主露台嗰邊係西南向，後面呢廚房出去仲有一個生活露台係東北向。門窗打開嚟，成個屋入邊都係空氣對流，係好吹風、好涼爽啊！而且係一個邊位，我哋而家就有入門口開始同大家介紹呢個單位。沿海南佢呢一座咧係板樓設計，每一層咧住嘅人係冇咁多嚇，2梯4戶，總層高咧係24樓。呢個單位樓層係非常好，啱啱好喺中間12樓嗱，門口。呢啲空間全部都係自己嘅，你哋都可以放個鞋櫃都冇問題。當然啦，有水整房啊、電整房啊呢啲，咁門口就唔可以話再加多一個門㗎，唔緊要因為你哋入嚟咧，呢個玄關位好似屋主咁樣，都係做咗呢個入牆櫃下面係鞋櫃，咁上面咧做咗呢個儲物櫃size 都係獨立啱啱好都有呢個空間俾你去利用。3房2衛，每一個房個光線都係好好。好似呢個客房，你睇下入邊係好光猛嘅，牆面全部都係做咗呢個藝術漆，而且佢呢邊有一個飄台位兩邊係冇柱嘅，所以佢就係利用起嚟加高呢邊做咗一排呢啲櫃桶，多咗呢個收納嘅空間，包括左右兩邊上面都係做咗呢個儲物櫃呢啲設計就阿佛特都係第一次見，因為人哋多數咧就會利用呢個飄台位做嗰啲榻榻米甚至呢個房嘅空間唔係話好窄咁樣嘅設計安排都係可以。呢邊可以放一個梳化床平時咧如果有親戚朋友過嚟就可以瞓喺呢個房間，或者你哋都可以放一個碌架床你哋可以自己安排。呢邊都可以推窗俾個鏡頭係望呢個好舒適嘅遠景嘅，望落去全部都係綠油油嘅。而且前屋有窗地方，全部佢都後期裝咗呢個窗紗㗎冷氣機都要俾一個特寫鏡頭，點解呢？因為佢呢個都係品牌可以，而且最緊要呢，佢係1級節能嘅，唔係話2級或者係3級，好慳電㗎唔錯入邊。前後雙露台成個屋入邊嗰個通風性啱先講就係非常好嘅，而且喺廳呢度，唔理係瞓廳位或者我哋客廳唔理邊度，企喺度、坐喺度、瞓喺度都可以直前望出去都係碧海藍天
無遮無擋，私隱都係非常好。咁成個廳我哋可以睇到所有嘅家電家私都係齊全嘅，而且屋主全部都係留低送俾大家，幫你哋慳精力，一步到位。你哋係即買即住，過戶當日辦完手續，俾完尾數，屋主咧就可以交樓俾你哋，你哋就可以入住。入邊佢衞生都係執到好乾淨嘅，真係要俾呢個業主一個 like 佢讚一讚。咁家電電視機啊、冷氣機啊嗱，全部都係有嘅。呢一套家私唔使換，全部可以留低，可以繼續用，因為佢仲係好新淨嘅啊。OK， 我哋而家睇廚房啦。一個單位屋主係咪愛惜佢呢個單位，就係睇呢個廚房睇細節。你哋可以睇到佢入邊台面全部都係執到好乾淨、好企理啊，好似呢個油煙機都係好新淨嘅。爐頭咧，佢呢個就仲未開窿到時可以叫師傅過嚟開個窿喺中間，凹入去咧就唔會話咁樣翹起嚟比較好睇，品牌美德嘅。淨水器都幫大家裝埋㗎喎睇下佢呢啲櫥櫃呢啲櫃門全部都係 keep 到好好嗱，好新淨呢邊雪櫃消毒碗櫃全部都係送俾大家嘅。而且佢自己用，全部都係用翻呢啲品牌嘅質素都係好好，又咁新淨，真係可以慳翻唔少錢嘅。生活露台呢邊嗰個 view 都係好開揚兩邊個景觀都唔錯而家試試俾鏡頭嗰邊咧，有個藍色有個泳池嗰個就係我哋三期愛琴海個商業街由呢個單位行過去，沿住海邊落到步行大概都係6分鐘左右。愛琴海商業街旁邊就係問田超市啦、銀灘海鮮市場啦、三期巴士站啦成條街都係嗰個食肆選擇係非常多，非常方便。而且生活露台呢邊咧，佢都係後期自己全部係做咗呢個風窗呢一隻風窗嘅質素都唔差窗打開嚟好涼爽，而且佢係開咗，我睇下1、2、3個正中間呢度，包括上面嗰啲防水全部都係做到好好嘅，仲裝咗呢個窗簾添細節全部都係有設計過。咁呢個生活露台咧有個好處就話你哋睇到洗衣機都喺呢一邊直接咧可以喺上面晾衣服，唔使晾喺前面主露台，因為我哋主露台始終咧出去係一線海景嘅，就唔會影響我哋喺廳喺露台享受嗰個 view 係咪？中間呢度佢都係自己揼咗一個洗衣台呢個設計都係好好嘅。呢個屋主真係有去花心機我哋而家咧就睇房間，佢其中呢個主人房咧都係無敵海景㗎而且係一個套間，入邊有套廁。先睇呢個主人房個 view，你睇下唔使行出門口就可以享受到呢啲景觀，真係物有所值，物超所值小心咁旁邊我哋可以睇到佢呢邊咧仲有一個鋪咗一個店冬天咧我哋可以坐喺度曬曬太陽，沐浴陽光，又可以享受呢一隻 view 朝早咧瞓喺張床咧就可以望到太陽升起嚟，而且房間入邊佢都係有做藝術漆你睇下牆面天花全部都係做埋嘅，就唔會話甩皮甩骨嗰邊訂製衣櫃都一步到位，全部安排好啦。除咗床褥咁其他全部都可以留低。呢個床架咧都 OK 㗎好實際，包括呢個儲物櫃。3個房全部都係用翻呢個品牌海爾嘅呢個冷氣機，1級節能嘅，捨得花錢套廁入邊個空間都唔細你睇下，而且衛生間都係做到乾濕分離嘅。咁佢呢個造廁係成個自己換過，佢而家呢個咧就係輕智能嘅，入邊咧係好多功能到時你哋可以研究一下係點樣用嘅。佢連入邊衛生間個頂咧都係做到呢個藝術漆一齊做埋㗎，呢個燈全部都係有換過，哇！真係好企理，非常好冇咩問題。旁邊係呢個客廁，同啱先嗰個套廁就差唔多
比較好嘅地方就係佢兩個廁所啊，佢呢個沖涼房都係門用翻呢個趟門㗎，我哋出入係比較方便㗎啊。最後睇中房，中房個空間唔細，呢張床係米半床做到身邊落床㗎，而且呢邊咧都係望好舒適嘅遠景啊。view 咧就各有各嘅好啊，中意海景就嗰邊主人房，中意遠景就呢一邊。而且冷氣機包括嗰邊定製衣櫃全部都係安排到位，嗰啲空間全部都係利用到好好。牆面咧都係有重新裝修做到呢啲藝術漆。地板全部就係膠標，用翻呢個木紋磚嘅。呢個單位企離山正，海景又靚，戶型格式又好啊！你哋話買一層咁樣嘅樓過嚟俾自己同埋屋企人享受，其實咧都係一個選擇啊！唔一定話要去到邊度啊！我覺得十里銀灘就非常適合，呢邊個環境空氣大家係睇得到㗎，交通又方便啊！翻去深圳嘅蓮塘一路嘅話，有自己碧桂園嘅京橋巴士，每一日個班次都係好多啊，非常方便，個零鐘頭。而且呢個單位產權都係親戚，冇抵押冇查封，隨時可以交易過戶。屋主房產證紅本係在手㗎，產權乾乾淨淨，冇任何嘅風險。呢個單位咧咁就暫時同大家講解到呢度啊，因為其實入邊係冇咩缺點嘅，優點咧啱先都講咗好多，好明顯啊！你中意海景靚入邊要企離山正，家電家私要齊全嘅，戶型格式要好嘅，咁就係呢個單位啦。即係咧係113平方，總價只需要688000就可以擁有呢一片海景。你哋話值唔值得過嚟睇一睇咧？睇樓係好方便㗎，我哋公司可以安排專車去到深圳每個關口都可以接你哋同屋企人一齊過嚟睇一睇俾自己同埋屋企人多一次啱嘅選擇機會。我哋係一次成交，終身服務大家㗎。今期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